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 Yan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Candy，大家，你哋睇下係咩啊？係豆豆啊！冇錯，我塊面生咗好多好多豆豆啊！豆豆豆豆生咗好多豆豆啊！真係啊，生咗好多豆豆啊！點解生咗咁多豆豆啊？Candy 啊，我嗯，最近熱氣啊！哦，你熱氣，所以生咗好多豆豆。冇錯，最近我食咗好多熱氣嘅嘢啊！哇，你食咗啲咩熱氣嘅嘢啊？我俾大家睇下，最近我食咗啲咩？禮拜一我食咗呢樣嘢啊！哦，係炸薯條。冇錯，禮拜一我食咗好多炸薯條啊！嗯，炸薯條好食。冇錯，我兩個細路，佢哋好鍾意食炸薯條。嗯，但係炸薯條好熱氣。冇錯，兩個細路好鍾意食炸薯條。佢哋講：媽媽，媽媽，我哋食炸薯條。所以禮拜一我哋食咗好多炸薯條。哦，咁樣。禮拜二我哋食呢啲。哇哦，禮拜二你哋食炸雞翼。冇錯，我兩個細路，佢哋都好鍾意食炸雞翼。禮拜二佢哋講：媽媽，媽媽，今日我哋食炸雞翼。於是禮拜二我整咗好多炸雞翼。炸雞翼正啊！冇錯，我兩個細路講：媽媽，媽媽，炸雞翼好正啊！炸雞翼好好味啊！佢哋食咗好多炸雞翼，我都食咗好多炸雞翼。我食咗好多熱氣嘅炸雞翼啊！哎呀，禮拜三我哋食呢啲。哦，禮拜三你哋食炸魚。冇錯，我兩個細路講：媽媽，媽媽，
禮拜一我哋食咗炸薯條，禮拜二我哋食咗炸雞翼，咁不如今日我哋食炸魚啊！佢哋好想食炸魚，於是我整咗炸魚俾佢哋食。炸魚都好正啊！冇錯，你哋睇下，係咪好正呢？我整咗好多炸魚，兩個細路食咗好多炸魚，我都食咗好多炸魚。哎呀，好熱氣！禮拜四我哋食呢啲。禮拜四你哋食咗炸雞髀，冇錯，兩個細路話：媽咪，今日係禮拜四，不如食炸雞髀啊！好耐冇食啦，於是我整咗炸雞髀。睇落去好好食啊！冇錯，一人一隻炸雞髀。正，我整咗4隻炸雞髀，一隻俾我，一隻俾我老公，一隻俾我個女，一隻俾我個仔，一人一隻炸雞髀。好熱氣啊！禮拜五你哋食咗炸蝦，冇錯，我兩個細路好鍾意食蝦㗎，所以佢哋講：媽媽，禮拜五我哋食炸蝦，炸蝦好好食，而且我哋好耐好多日都冇食炸蝦啦。於是我整咗好多俾我兩個細路食。炸蝦好食，我都想食啊！兩個細路講正啊，我老公都講正啊，好味啊。但係好熱氣啊！冇錯，禮拜五我食咗好多炸蝦，哇，好熱氣啊！哇！你禮拜一又食炸嘢，禮拜二又食炸嘢，禮拜三食炸嘢，禮拜四食炸嘢，禮拜五又食炸嘢，哇！好熱氣啊！冇錯，呢排日日都食炸嘢，呢排日日都食好多好熱氣嘅嘢，所以呢排我好熱氣啊！生咗好多痘痘啊！冇錯，因為好熱氣，所以呢排我生咗好多痘痘啊！我塊面生咗好多痘痘啊！我老公同埋兩個細路，我哋食
一樣嘅嘢。呢排我哋都食炸嘢，呢排我哋食嘅都係好熱氣嘅嘢，但係淨係我熱氣，淨係我生痘痘啊！聽日佢哋又想食炸嘢啦！哎呀，哎呀，大家，如果你哋鍾意今日呢條片，唔該唔該，俾個 like 我哋，同埋 comment，因為如果你哋 like 鍾意我哋呢條片，如果你哋 comment 呢條片 YouTube 諗啊，呢條片好好，呢條片正啊，YouTube 想俾多啲人睇啊。如果你哋想我哋嘅片多啲人睇，唔該 like 同埋 comment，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下次拜。見，拜拜。